長水遠嚟到南美洲，好多親戚朋友咧都叫我買翻啲手信翻香港。但係如果呢個時候我仲買 coconut 太陽油，實在太老土啦。2014世界盃就喺巴西舉行，去到嗰陣時候，全世界嘅人咧都一定會留意巴西人嘅腳上面發生啲咩事嘅。男嘅咧，你要留意佢嘅腳法；女嘅，你梗係會留意佢着啲咩鞋啦。所以買鞋一定冇走雞。啊！呢度啲鞋嘅設計幾有特色，估唔到連鋪頭嘅設計都幾有特色喎，收鏡嚟嘅。點啊，大叔，玩夠未啊？玩咗好耐啦噃。點解你喺度嘅？你真係黃翠如嚟㗎？乘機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叔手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想做乜嘢？我諗住買鞋俾我啲女士朋友咯。呢度 Gary 嚟㗎，出面睇嘛。哦，好啊，咁出嚟啦，你出去先啦。喂，哇 Sir， 點解你喺度㗎？點啊？其實你幫下我啦，我想買啲鞋嘅，我想買俾我啲女同事啦，女士嘅朋友啦，有咩推薦啊？即係講嚟講去，你想買俾女朋友係嘛？我知道呢個牌子咧就佢用環保嘅物料啦，幾耐用啦。佢除咗出名膠之外咧，佢最出名嗰樣嘢係原來係真係即係個味係啦。咁可唔可以辟啲香港腳嘅咧？着完之後，着下先知啊。啲皮啊好啲啊，灰甲冇晒咁咧。一開頭咧唔係因為佢膠而吸引我，係因為佢陣香味，咁你好似行去邊度嘅時候有陣香味咁樣。我哋試粉紅色呢對先啦，嚟啊！其實咧，你可唔可以俾個原因我點解我要試下？你話要買俾人，要買俾人，你唔試點買俾人啊？攞出嚟睇下，着咗之後你覺唔覺得自己潮咗啊？不過你着呢個又真係錯嘅。幾型啊嗬！係啊，幾靚。我睇我哋試埋金色啊！哦。你快啲啊！你咁慢，你着高踭鞋嚟㗎？梗係未啦，我男人嚟嘅，我點解着高踭鞋？對，你轉個圈啦，擺個靚啲嘅轉圈 pose。原來着高踭鞋都可以好舒服嘅。唉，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呢啲特別禮物嚟啦。呢個牌子有男裝嘅？係有男裝嘅，原來我都係嚟到呢度先知。但係全世界咧，淨係得巴西佢有得賣嘅啫，而全巴西咧就係得呢個 shop 有得賣嘅啫，所以係超級限量版嚟嘅。OK 喎，得2個款。喂，但係呢個好 gentleman 喎，呢個其實係咩都得啊，喎，真係。因為你諗下，膠鞋嘅男裝真係得呢度有，你買翻去咧，你型爛㗎。咁樣其實都幾潮喎，咁樣即刻。我覺得係啊。潮咗件事喎。你即刻進步咗3倍啊！比起原本。